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Podcast。咁呢個就係我拍檔咧，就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。咁我哋咧就每個禮拜就探討一個移民嘅 topic 嘅。呢期嘅 series 咧就係我哋 focus 去睇加拿大聯邦法庭一啲司法覆核啲 case 嘅，有兩個目的啦。第一個就睇睇移民法官點樣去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通常咧就係睇學到啲嘢啦。咁啊嚟到增加我哋提高我哋客人申請嘅一啲成功率嘅。咁嗱，我講講啲 background 先。呢個客人呢個申請人咧，佢就係Alberta 揾到份工啦，咁去申請工作簽證，咁啊批咗嘅。咁大家知道啦，工作簽證批咗之後咧，唔等於有個工作簽證嘅喎，咁樣只不過有一個叫做 introduction letter。咁我嗰封信咧，攞住封信入境咧，咁個工作簽證咧先至係喺嗰個point of entry 嗰度 issue 嘅。咁佢未收到，咁嗱 IRCC 就話嗰封信就 send 咗佢錯嘅佢收唔到封信啦，總之某啲原因。IRCC 話 send 錯咗另一個 email address 啦，咁佢繼續去加拿大去 show up 嘅 as a visitor。2014年咧10月30號，咁冇 permit 喺 border 嗰度，咁啊 officer 咧就俾咗個旅遊簽證俾佢嘅，咁佢冇工作簽證，咁啊份工啊冇咗啦。咁2015年嘅10月30號，個 visitor 旅遊身份就 expire 啦，咁佢繼續留喺加拿大。咁佢喺加拿大佢有個 sister 同佢 sister family 咧，有都係加拿大公民嚟嘅，咁啊一路同佢哋一齊啦咁樣樣。咁佢2019年5月咧就用呢個 Humanitarian Compassionate Grant，簡稱 H&C 人道立場申請永久居民咁樣。咁啊2021年1月26號咧就IRCC 就 refuse 咗佢個 H&C PR application 嘅。咁佢咧就係申請司法覆核呢個 refusal decision。咁啊 Nicole，請問下你咧，呢個 JR 司法覆核係唔批嘅，請教你點解唔批咧？係啦，係呢個係唔批嘅，因為個法官就話個 嗯 officer 個決定係啱嘅咁樣。嗯咁個 officer 就係睇係佢翻去佢原居地咧，個原居地係有問題嘅，即係佢個 unemployment rate 係比較上高啲啦咁樣。嗯咁但係個 officer 就話你喺加拿大都可以即係 create 咗一個成功嘅 business。咁嗯你應該翻去你個原居地都可以，即係可以自己揾到份工做啦，同埋你有嗯即係冇 barrier 翻到去，即係個語言你又識講啦，你之前喺嗰度住咗咁耐啦，咁你應該翻去係冇問題嘅咁樣。嗯咁個申請人就話：咁你唔可以話我喺加拿大成功，我翻到去我原居地就會成功噶嘛咁樣。咁但係嗯個法官就話個 officer 咧係合理嘅咁樣睇。嗯個 officer 咧係即係佢喺加拿大可以咁成功做一個盤生意咧，個 officer 咧呢個係一個 positive 嘅 factor 嚟嘅。但係的而且確佢可以翻返去佢嘅原居地咧，係一個 negative，即係幫唔到佢嘅 agency 咯咁樣。咁個法官就話：咁我就覺得個 officer 今次呢個係合理嘅咁樣。哦，好 interesting 嚇！多謝你高同我哋分析。咁啊，如果你覺得你嘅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請你同佢哋歡迎你同佢 share 啦。如果有其他 topic 你需要我哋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 comments 嘅留言。呢個唔係 legal advice 啊。如果你覺得想同Nicole 有個 private consultation 嘅，請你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去 arrange 嘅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